大家好，今次係分享一個半天嘅福岡市內行程俾大家嘅。今次呢，主要係想輕鬆啲嘅。咁我哋分咗3個部分啦，首先去雷崎宮啦，跟住就去唐人町嘅 Mark East 啦，一個大型商場，咁然後再翻去天神行街食飯嘅。第一站呢，就係去雙崎宮前啦，即係右手邊嗰站啦。咁去完之後呢，我哋去 Mark East，咁係唐人町站嘅。咁第3站就翻去天神啦。呢個行程係好 hea 嘅，同埋輕鬆，亦都唔需要搭好耐車。交通方式呢，就係入去地鐵站買張1日票啦，640yen全日任搭嘅。只需要喺自動售票機揀1日券就可以㗎喇。第一站 H05 雙崎宮前，當日係早上11點左右啦，都幾清靜㗎。跟住我哋就喺4號出口行出去，出到嚟呢，就已經會見到一啲相關嘅指示㗎喇。去到可以慢慢行，呼吸下新鮮嘅空氣。咁係一條直路啦，咁係非常簡單嘅。如果怕曬啊，或者驚落雨呢，帶定把遮就好啲。個人覺得喺早上行呢一啲地方呢，都係幾舒服嘅。佢另外亦都有個繡球花嘅公園嘅，咁如果撞啱季節適合呢，亦都可以有得睇啦。咁沿路落返地鐵站呢，就可以搭地鐵去返唐人町。咁 Mark East 裏邊呢，就有好多食肆啦，同埋好多大型品牌同埋家品店。咁呢個咁 hea 嘅行程呢，比較多路行嘅地方呢，反而係由唐人町啦行路去 Mark East 嗰一段嘅。而行嘅時間呢，大概係10分鐘左右啦。然後我哋再翻去地鐵站搭車去天神。咁去到天神呢，就自由發揮啦。今次 hea 遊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，多謝收睇。